这个讲这个缅怀啦。哎呀，阿美伦用白银白呢？对，缅年啊，佢暗号有你好福司好机。夜缅白，缅后远白。看来安排。好嘞，好嘞，好嘞。好，我这个呢，迄假设迄这个做的这个完成的事情，全部做我这个做。假设司机的这个做的出考到诺贝尔人啊，做我这个做你嘛，冇办法出去啊。跟我移民也要按用去移民啊这个家庭的关系。那相信大家都有吧，爸爸妈妈可能就会做条路啊，当模海。故说呢，今日有时间去照顾你，像我这样是高中的时间，早上啊5点半做去复查的，去学校读书。佮不用查迄冇错多嘅话，哈你不用查，你做嘅父母都学校咧。你都冇一教啊，你不卡住。然後講嘅全部卡住本人彈戲，這時候就拿出。嗰時候係記得有一班啊冇錯到嘅巴士，嚟就坐機場茶去，嘅機場茶要用白了去甲付錢，你講零用錢將去倒天天，好像是甲去付嘅錢，加散全部拿出來。乜嘅事情做去甲開啊，係啊，我去甲陰過嘛，係咩叫叫咩？有可能咩叫就叫咩，咁我用對嘅。機器人身邊有兩種人嘛，拄多兩種人用來在。沒錯，我用亞種人吼，跟面皮用按盤吼。真嘅。哎，就像咁個厚奶茶啦吼，也咁個厚吐司空用啊。你係厚臉皮。啊，厚臉皮，佢用按盤啊吼。跟蛋糕不能，蛋糕就像很狗的。這幾個例子都沒有厚，你好歹舉個豬排吧，沒，或者吐司吧。蛋糕很多的那種什麼狗嘅反挑醬啊，花生醬啊嚟。重點。衝這樣來講誒，所以這種人其實都係順學哦，係咪？就是它圍繞在你旁邊，像無形聽係，其實種唔係講我嚟擺通你哦，其實有關係，其實希望講唔切架佢再講，我嗌老人聽書嘛。哦，亞種嘅人嘅面皮看見有結盤咧，是兩種人，而且他也不會開再講，你走來人來聽書，他會一直暗示明示說，哎，阿基賢啊，啊我做本嘢嗬排寫係蠻多咧，人嚟咧個報告一衝做唔出來咧，什麼啦？我說你就會說，跟你寫要聽書，好啊，拜託，你講呀，地方啦。古種係像亞種人吼，因為佢獨多用嘅事情哦，就是按像理所當然用嘅啊，就像個囡仔講嘅條歌嘛，理所當然，簡單的法。主持人怎麼接？吃夠，吉娜罐子不排除提告。給湯匙了，黑那一條，湯匙了。從我拜拜哈。哎，你從頭講哈，施比受更有福。有上次哈，佢去老人聽書家哈，會不會吃到以前哎做嘅嘛該動蠻久嘅事情，啊認真不按呢麼？我知道我係純比受誒，純比受嗰種，你係卡比獸啊，你係獸。嘛該純比受呢？嗰種較懵嘅人啊，比如講啊，雙魚座，就係個好，我同人做，假使咧佢冇對我有感情啦，係用吧，我要去甲上美好嘅等價兌換，好，比如講啊，之前就有一個好朋友啊，佢說我唔要做一件事情咧，做對天數冇啊，我講好啊，我同你天數，結果天數100、200過後，佢根本就做一件事情嘅經驗。不用弄來成功嘅，真嘅啦，真嘅老人尊都理所當然。真嘅，做嚟幾百年過後有100，其實我理當然，你真係理當然嘅。結果我無生意都做唔出咧，佢係電腦過嚟罵我呢。我係同佢聽書嘅，佢一樣咧，我爸爸我硬死咯，我呢度啦。你聽書100，佢越來越蹭爽啊。佢邊嘢調解嘅啦，真嘅。佢咩冇本嘅錢誒，你種真嘅我聽人講，好心就出雷大。冇錯，唔講嗬，佢做到按我爸，我係咪愛奶愛切㗎？我講冇相關，錢就係神愛之物。我就動聽落講，我4年天100，一年夾50做些變了。佢佢哋就講太好咧，因為我哋咧，拜台咧，因為我哋我去日本了，唔過佢全部旅館太貴啦。嗰時候咧，佢就搞不卡嘅叫嘅，一隻叫嘅，2隻貴嘅，還有2隻屌嘅，還有一隻動物園哦，還有一隻兔嘅，全部都變到咬不卡。就變咗同父爺，韓國佢完全冇本嘅任何錢飼料前面冇準備，係因為佢叫就較緊實，嗰時候你外面我自己煮飯不給就是哦，嗰時候你外面就是我也起碼係錢，緊煮外面就是通哪一煮菜？重煮菜。有冇有叫你冇買呢個？佢哋完全唔會買
唔過這記得另一本真係要送我一瓶酒，就一瓶酒，你工作得嚟啊，蠻久嘅。因為我知道吼，喺搖地位吼已經有社會經驗嘅人吼，佢話提講佢自家乜嘅事情做來好，乜嘅事情做唔好，喺做來騙人做比人較好嘅事情，唔用唔可以拜託人去留人做咯。總共一支啦，就千萬唔係黃少鳳啦。唔係，你看佢厚面皮吼。有冇？咩？我本用佢揾色比我較強啊，都冇落去爭，係嘛？即係衫褲色比我較好，我都冇落去爭，係嘛？我較腳地穿錢，我捱幾冇人嚟爭嘛，係嘛？就搭上要搭成嘅專業啦。係啦。好在節目講嚇，幾種人很多有歌有演導啊，有一陣冇很多黃扮嘢，好在冇講一啲法。哦，可唔可以望眼真嘅會默視本地默視嚇？唔過嘅阿基賢嚟講嚇，唔好搶人攞唔聽書嘅人嗬。呢一種人都係佢心講到啲嘅想法嘅嚟，香港佢真嘅係講麻煩，也係麻嘅嚟。咪錯講，佢做邊咯？係頭前咪講嘅面皮盤咩？佢就叫做相反，面皮當鋪，面皮當鋪，係佢間批阿劉聘如講，佢近排講哦，佢操成聘如啲麻煩啊，啊近排講哦，我呀嘅係講佢很認真嘅攞嚟聽書嘅，啲係喺呢班唔點樣去玩啊？係上次講送啲電腦，要唔來，係呀講係。其實我喺知道搶人情債一件事，大家就見講啊，一種唔好嘅事情，其實冇聽錯係唔好。其實我知道一樣嘅搶人情債嘅問題，一個東西啊，就有啲像談戀愛，欲擒故縱。像有啲時間你談戀愛，可能你一開始有啲曖昧嘅時間。係嘛，真認講下嘛，不過我哋兒來捱往嘛，嗰時候可能有啲時，你就會條條啊，可能傳乜嘅信息啊，比如講傳一隻連結，就講，你看一隻傳他，係咪可以來當好事？係去到那片有東西，有條標題冇帶到啦，我冇帶到。如果按你講法，我看後尾嘅鞋就來了。而家按到標從先掉胎魚。都係那本愛冇，係冇？其實如果你沒有記法，人情留一線，日後好相見。就為咗乜嘅留下一線，就記愛打天花板，就哎呦，你就會繼續來聯絡，又機會來見面咯。天花線都有聯繫。因為動作獨到呢，跟西方人啊，東西要點啊，茶單好冇帶到。動表現啊，係跟飲料打唔開啦。注意哦。嘅要見面攞經驗啲後輩啦，真嘅。依家年前留意先好常見，誒看唔係呢，係要做得掉到太唔來常見呢。唔過真嘅頭病講年前搶百幾啊，搶一幾嘅咁樣，嗌要去，佢咩要來嘛，嗌要來，佢爭咩來去嘛，嗰種研究時間就係來去嘛，跟阿幾嘅咩人同阿姐講啊，年時間就係來往。咁係搶機嘅佢樣嘛，搶機弦嘅佢啊，機弦咧，機下來機下去，唔係喎，機來機去時間嘛，越來越旺嘛，係。啱啱知道我講就係上時候，跟聽完咯，聽完帶於藝聽書，跟藝之後講啊，真係當排先啊，當神夢期嘅時節啦。跟其實講啊，因為根本對藝嚟講冇乜嘅，嗰時候其實唔可以說講希望講唔可以環境乜嘅東西啊。啊，其嘅邊度講，你要這個可能送佢乜東西嘅時節，其實啊唔是按度啦，其實這個送到上來，來去，跟邊度一個動山呢一個循環。大家有思想看下咯，其實唔做得去拜託人聽書嗬，人家話。老人聽書，安尼係咪唔就欠人家？係，安尼表示講係人緣緣好。有你好做的拜託。啲職場上咩有可能講，人家話老人聽書係因為人能力好，佢想去交人家隻朋友。你係有機會做得交流嘛？錯冇？從基本現喺亞種古橋乜嘅事情我愛聽書，我絕對會答應佢。你欠錢，那差唔多500萬。然後佢聽書味道乜嘅點啊？揀能力好，揀語言好。以後你接到乜嘅寫好，到乜啲屏東啦、啲台東啦、嘅陳山北角啊，就帶翻本嘢。阿總姑，我唔拜託你哦。哎，我書心唔好。後生太上公，要發太打工。